即係講真嗰句咧，如果360嘅機啊，我一個就係大疆啦，Osmo 360，跟住另外一部咧就係嗰個叫乜啦，影石嗰台。但係好多人話影石嗰部好，亦都賣得貴啊，話軟件好。但係講真嗰句，我用咗咁耐呢個360咧，即係大疆呢部，我對比過之後咧，我發覺真係大疆呢部好，因為個底真係大。低光嗰陣時嘅質感效果好好多。至於你話嗰個軟件，我唔清楚啊。即係可能有啲朋友仔中意嗰啲一鍵搞掂嗰啲，咁可能嗰個係影石好啩，我唔清楚。但係如果我嘅話，我點樣調邊個方向，講唔講嗰啲全部我自己控制嘅話，我真係唔覺大疆有咩問題啊。低光嘅表現，佢絕對好過影石好多。我而家係好暗好咁嘅情況喺車場啊。如果你係影石嘅話咧，我同你講完全唔掂，彎晒變渣啊！但係大疆呢部冇問題。哎呀，呢個，哦呢個啱啱好。啊呢個係好似戴住個 bra 咁樣嚇，掛喺度會比較方便啲嚇。同埋另外一個咧，就係我發覺呢個 Osmo 360啊，佢嘅死人收音真係好鬼好嘅，完全唔使帶咪啊，就咁樣距離咁樣講啊，比嗰啲咩 Pocky 啊，比嗰啲咩 Action 啊，都要收音收得好啊，非常好啊！我覺得真係如果普通人攞嚟旅遊啊，呢部嘢係最撚好嘅，唔使講嘢啊。OK，我就轉過嚟先。